今日我講下short option 點樣賺錢，因為我諗真係賺到錢㗎，賺到㗎。我聽啊。因為我諗大部分都係炒期指啊、炒 option 都係玩啲方向性嘅嘢啦。short option 咧就比較靈活。OK， 咁呢幾個大 topic 我會講下啦。原本我諗住阿嘉會講一講 option， 我先至再補呢啲嘅。不過而家唔緊要啦，我會介紹下我認為嘅4種 short option， 大家可以參考。但係其實咧市面上有好多㗎，20幾種啊，而即係啲網站話。OK， 咁跟住會講下即係好簡單點樣賺錢啦，點樣運作。跟住呢兩個 topic 上，我覺得係最重要嘅、最緊要嘅風險同埋即係呢啲有 pros and cons， 大家自己衡量係咪適合你啦。OK， 呢度有冇人有少少 option 嘅 concept？ 我好叻㗎，我贏錢㗎。OK， 因為我打俾阿卡啊嘛，阿卡阿卡教你攞嘅，冇教你 short 係嘛？佢有㗎，有教埋㗎。我就話撳邊粒掣啊，就係問佢我唔識咁多嘢，你撳邊粒掣打電話。OK， 咁我好簡單講一講啦，或者OK 呢個組合叫做 short straddle 啦，就係做啲咩嘅咧？1月頭嘅時候咧就 short 一個叫做一對 ATM 嘅 call put，ATM 即係話 at the money， 即係話譬如而家恆指係23,200咁先冇高，22,400咁先算啦嚇。咁我咧就 short 一個22,400嘅 call option， 同埋 short 一隻22,400嘅 put option。咁呢幅圖代表咩咧？呢幅圖咧，啲數字唔好理佢啦。呢幅圖咧就話俾你聽，如果你今日月頭 short 嗰度 option 揸到月尾，恆指係 within 呢一個 range， 咁以上呢個高度咧就係你個 profit。嗰個恆指嗰個40嗰個即係等於係2萬。係啦，呢個22,400咁解啦。OK， 22,400。我抄出嚟嗰時，因為我冇嗰個數字。明白。如果結算嘅時候 outside 呢個 range， 代表你要輸錢。OK， 即係你首先你要知道你嗰個 target 月尾，即係你月頭做嘅呢個行為係咪？係啦，月頭做嘅，咁你就要自己估，咦月尾會點咧？咁即係諗住月頭係少1000點嘅，月尾會升1000點嘅，咁你就即刻 short 做呢兩個行為啦。做第一個就係月頭就做定啦，冇錯啦。ATM call， 即係你估計恆指會 within 呢個 range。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如果你估計恆指係22,400咁講啊嚇。係。咁你即時係做一張 short 嘅22,400嘅產品係嘛？冇錯，再做多一張 short 22,400嘅，即係總之 call put 兩邊都 short 晒佢。明白。OK， 我呢度補充少少啊，點解兩邊做晒啦？如果係 out of 個 range 嘅時候，即係譬如話你做咗一張 put 嘅22,400咁講啦，假設你做咗一張22,400嘅short put，OK， 佢跌到落去22,300嘅時候，你張嘢應該係輸錢噶嘛，啱唔啱先？因為點解你 short 俾人啊嘛，你賣咗張 put 俾人啊嘛，人哋贏你張 put 啊嘛，跌咗啊嘛，跌咗100點啊嘛，人哋咪贏緊你張 put 嘅錢啊，即係你要輸緊錢俾人啦。咁所以咧，你要禮手就要做埋張 short call， 將 short call 去保護你張 short put， 因為你張 short call 人哋輸緊錢俾你啦，即係 let's say 佢跌咗落去嘅時候，明唔明啊？所以呢一個係一個雙向兩邊唔需要理會個走勢，冇錯，互相平衡。lock 住佢去，隨住時間，因為你本身你張嘢有個 value 嘅，因為期權本身咧最 final 咧去到結算日嘅時候咧，譬如話結算係喺22,400，而阿 Nick 喺22,400度做晒兩邊，佢只係啱好踩住22,400結算嘅話咧，其實張期權嘅價值係0嘅，1毫子都唔值。係唔值錢嘅，咁但係你喺佢有價值嘅時候，你就賣咗俾人，你就收晒所有錢啦，即係所以點解要 lock 住佢？咁就等自己去做得有安全感去收錢。呢個係一個收息嘅行動嚟嘅，可以咁講㗎。係阿 Nick 可以繼續啦。咁呢個就係第一種啦。第二種咧見到咧就好似個 range 闊啲嘅，就係話譬如我覺得恆指呢個月個波幅會大啲喎。咁你可以咧拉開一個闊啲嘅，做同一個動作，但係咧就唔係 at the money。OTM 就係 out of the money， 即係話咧。啱嗰個動作係好準確嘅，係咪？
好準確22,400就真係 dead on ，at the money 就要好準，爭少少嘅，爭少少，即係爭幾廿點。 OK，你好難等到啱啱好準。係咯，明白。嘅 out of money 咧就安心啲嘅，但係咧就係點咧？譬如而家22,400，我覺得咦今個月有機會落1000點喎，咁樣可能做一張21,400嘅 short put， 上邊可能我又想拉闊啲，我就做一張23,400嘅short call， 咁兩下上下各有1000點走賺咁樣，我覺得安全啦。咁做一個咁嘅組合。嗱呢個組合咧，如果你用翻同一樣嘅張數咧，即係同頭先之前1嗰個同一個張數咧，呢度咧會賺少啲錢嘅。即係你見到其實風險同回報梗係即係正比啦，反比啦。風險回報正比係。咁你見到佢拉闊咗，咁你風險梗係低咗，所以同一理由同一道理，你嘅回報嗰個 premium 咧亦會少咗。好，第3、4種咧都係同頭先嗰兩種類似嘅，不過你見到咧多咗隻腳。即係咧做一個保護，即係話，咦，我又好驚佢真係 outside 我個 range 喎，好緊要喎咁你可以做一個保護咧，就話 OK， 如果你做咗呢個保護之後，真係 outside 個 range，咁你咧就令到你呢個組合咧輸嘅錢咧係有一個極限，即係 limit 咗喺呢度。但係如果我冇做呢個組合咧，阿 Ken 點樣去 pivot page 上一頁？尤其你見到咧呢度咧？向下係無限㗎，大家唔知有冇聽過 short option 係贏有限、輸無限嘅動作。咁呢個無限咧，即係話咧，佢越拋離得遠咧，你就越輸得好多㗎啲錢可以。OK，咁跟住呢個咧，我哋就做咗啲 protection 啦，即係佢有個 term 就叫 iron butterfly， 另一個咧就類似嘅就叫做 iron condor， 都係加隻腳。至於點樣加咧？咁呢度我唔詳細講啦，上面有講，即係你點樣可以組合到呢個樣出嚟。全部都係話你想賺錢，但係又驚佢突然間 outside 你個 range unexpected 嘅，咁你加咗個 protection 喺度。同埋阿師提過喺 condo 呢樣嘢啦。邊個？阿師同埋Freddie 提過呢間 condo。哦，係。好，咁基本上咧，其實仲有好多嘅，不過我覺得呢4類就比較簡單啲，再可以大家同大家講下。好啦，講啲組合咁啊點咧？點賺錢咧？馬鞍式啊！呢個真係。係啊係。我都一個唔知咩辣橙色。馬鞍式啊！好簡單咁講啦，點賺錢咧？月頭開頭先講咗啦，咁期權金就大約咁多啦。即係以我呢幾個月嘅做例子啦嚇，佢唔同嘅，係會 vary 嘅 ，depends on 當時嘅市況。OK， 呢個真係 key 嚇，維持恆指喺個 profit 範圍，呢個係 key， 亦都係成個策略或者成個動作，我哋要 handle 嘅嘢。即係你估到？唔係估，而係有啲 operation 要配合。明白。唔係就咁，即係好簡單諗。我呢個月真係好靜嘅，我一買咗，翹埋雙手等月尾賺錢，咁啊梗係最好啦。係。但係有時唔係噶嘛，咁所以有啲即係下一個 page 話俾我，即係我一般啲人會點樣去操作，去make sure 或者唔係 make sure 減少你輸錢嘅機會咧。咁下一個 page 會講。好簡單啦，個 concept 就係開咗，maintain到喺個 range， 去到月尾結算你就賺晒你月頭 sell 俾人嘅期權金。嗱，呢啲就係你嘅本錢。咁啊，即係1萬蚊、5萬蚊，大期5萬，細期大約1萬。我講緊一對啊，呢個係大約嘅。咁我呢度話有啲咩因素，其實我都唔知，因為我發覺佢 vary 個數，亦似乎係 depends on 你嗰個組合嘅風險嚟決定收你幾多嘅按金嘅。佢有時會多啲，有時會少啲嘅。OK？ 有冇 question？ So far 點啊？冇問題。你真係知講乜？知道講乜？大概即係唔知清楚啦。咁個問題喺邊度啊？但係我都知嘅。好嘅，唔該。點解第二個 case 唔 long 兩邊要 short 兩邊啊？第二個 case， 即係你預計佢會唔係，行因為一阿 Nick 而家淨係講緊 short option，咁咪因為有倒轉 butterfly 嘅其實係，亦都有倒轉馬鞍式嘅。係即係你個問題點解我要 short 唔做 long 係咪？咁你預佢行1000點，你 long 兩邊價外咁你嗱，通常咧我做得呢個動作咧，我都係預佢唔會行1000點，或者我一 set up 咗呢個方法之後，發覺咦佢真係有機會行1000點，我就做一啲事後工作去補救。OK， 月頭唔知啊，其實好多時都會
即係其中呢一個方法咧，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喺你對方向唔係好明確，或者你自己喺呢方面比較弱嘅 such as 我自己啦。呢個方法會覺得穩陣啲嘅。我所謂穩陣即係容易啲賺錢啊，唔係話佢風險低啲啊。呢個風險其實奇高㗎。OK， 呢個講咗點樣賺錢咧？嗱，操作嘅方式咧，我所認識嘅咧有好多有呢幾種嘅，其實可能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組合操作，我唔識嘅啫。最簡單嘅就係一開頭開一個遠啲嘅 strangle， 遠到我覺得好安全嘅，等結算，咁就即係乜都唔使做。其實個 strangle 即係話，譬如而家200-2400，即係上下1000點嗰個例子頭先我講。上下1000點，即係我要點樣買法咧？一開始就係 short 一張21400嘅 put， 同埋 short 一張23400嘅 call 一齊做。明白。咁我就估計，呢個月點都唔會明白。離開呢個 range 啦。兩頭㗎啦。我估係咁估啦，咁樣。咁就等結算。第二個方法咧就其實第一個方法其實好危險啊，就係頭先我講過啦，因為真係 out of 你嘅 expectation。拋得好遠嘅時候，你可以輸好多錢，視乎你開幾多張。咁第二個方法咧就安全啲嘅，就係因為你加咗隻腳咧，你就已經限死咗你會輸嘅銀碼。咁當然啦，呢啲都係成本同埋即係嘅成本嘅問題啫。嗰兩隻腳我就會睇成一個保險咯，即係你原本諗住賺1000點嘅，咁為咗嗰隻腳咧，可能你俾多咗200點嘅成本落去，咁你賺係啦，即係攞200點嚟買保險，咁你其實賺得800點。咁呢個成正比嘅，但係就安心啲。同樣啦，你可以拉到好闊啦，或者拉到窄啲啦。咁呢個視乎你當時對市況嘅睇法啦。嗱，第三個咧 ，which 就係我自己而家用緊嘅方法嘅，就係月頭咧開一個 strangle 或者straddle 或者 strangle 都得嘅，就係咧一路擴闊個 range。點樣擴闊咧？就係話我原本預算恆指係喺呢兩點嘅範圍之內出現嘅，跟住可能有1-2日或市況行得好快喎，行到呢塊，咁我哋頭先阿卡都講過，一邊會賺錢，一邊會蝕錢啦。我就蝕錢嗰邊咧就 realize 咗佢，再喺再遠啲嘅 strike price 嗰度再開翻。即是 close 咗一個買，即刻 settle 咗輸錢嗰個，再買一張再遠啲嘅。明白。甚至乎我做法唔係1張，我甚至乎係買多2張或者3張。即係呢個係個 maintenance，呢個係。呢個係我係啦，我嘅操作個。呢個係動態去 balance 翻嗰個倉位咯。因為咧，其實咧 ，based on 阿 Nick 而家講緊呢一樣嘢咧，因為大家未必識得期權裏邊其實有一樣叫 delta。阿 Nick 而家做每一日做緊嘢咧，佢就 keep delta zero，keep 住個 delta 值係0，盡量。佢令到兩邊可以 balance 到，佢升跌好兩邊可以做到對沖嘅，即係中間佢淨係食收時間值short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玩 option 嘅時候，你要睇埋個 delta 兩邊加埋係咪等於 zero， 或接近 zero。係，我已經學識咗啦。或接近 zero。咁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幫你哋。如果你話有一邊，因為個 delta 會隨住佢越漲價，即係譬如佢越近價嘅個 delta 值就會變大嘅嗰張嘢。咁你另外嗰邊個 delta 會越變越細嘅，因為佢遠咗啦嘛，輸即係贏緊錢嗰邊個 delta 會越變越細嘅，佢越嚟越遠啦嘛，因為贏錢你 short 俾人即係佢要係行得好遠你先會贏啦，啱。另外嗰邊個 delta 會變得越嚟越大，咁兩邊個 delta 咧唔會日日都 everyday 係0嘅，所以你要睇得出就係話，如果到咗某個位嘅時候，你要將佢 delta 兩邊 keep 翻做 0，你去繼續去食佢嘅時間值。其實咧而家就係講緊呢一樣嘢。有時咧，你未必一定做到絕對 zero，有時你可能容許佢有一啲嘅少少，即係冇一啲風險。係啦。尤其是當你拉到越嚟越闊嘅時候咧，佢可能都有啲 delta，即係有1或者2 delta，但係咧因為好闊，其實你可能都係安心嘅。阿卡頭先講嗰樣嘢，其實喺第4嗰度咧係更加重要嘅。第4做啲咩嘅咧？就係我開一個窄身啲嘅，即係幅度窄啲嘅 strangle 或者straddle。即係你睇得好準啦，已經佢哋覺得。未必睇得好準，
即係總之開閘嘅，開閘窄啲係啊。咁但係其實窄啲其實風險唔大嘅，好容易就拋離咗。但係窄啲其實成本冇分別嘅，其實窄成本冇分別，但係你嘅 return expected 高。哦，明白。貴啲嘛。係。但係咧，我就一路咧就用棋子咧做一個對沖。嗱，呢個對沖動作咧，正正就係頭先阿 Ka 講咧點樣去maintain翻個 delta zero。如果你哋有睇阿 Benny 嗰個 website 咧，你會發覺阿 Benny 早幾個月咧，經常用呢個方法去揾錢嘅。佢嗰時當嗰個窩好高嘅時候咧，佢用呢個方法去揾錢。咁就我見佢一夜開，譬如5、6張，然之後一路用棋子去掟住，去到咁上下，發覺咦拋離得遠喎，佢就再褪遠啲，即係佢都係窄嘅，但係就去遠啲，大家都即係總之去翻恆指當時嗰個範圍咯，咁樣嚟做。佢對沖係點啊？佢即係調翻轉買翻一張。譬如你個你而家個 option 組合，你係有譬如正 delta，正 delta 咧即係話咧，你個倉咧如果升咧就對你有利。係。咁應該 keep 住 zero 㗎嘛，應該 keep 住 zero，但係突然間發覺，咦，我嗰個嘢變咗正 delta 咯喎。咁你點啊？咁即係賴嘢啦。就未必係賴嘢，你係用嗱期指好得意啊，期指都係有 delta 嘅，不過 delta 就 always 1嘅。always 1。你 long 一張期指，你買一張期指就係正1。因為你 put 一張期指，你就係負1 delta。因為你係直頭單邊咁樣去㗎嘛，所以一定一係。咁佢就用呢啲咁嘅數字喺度，即係玩啦、夾啦、做翻個對沖啦咁樣。咁而家今日係講個概念啦，下一次講個實例啦嚇。好實際。嗱呢個4咧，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嚇，要嘅技巧相當高啊。我有朋友話玩過呢啲咧，其實好容易俾人左一巴右一巴，因為其實你玩得4咧，你要用棋子做咧，不如就用翻2張期權做黐線。你用棋子，因為一用棋子就違叛咗我點解我中意用 short up 咗嘅原因，因為我對於個方向性弱嘅，我就覺得咁樣方法容易啲賺錢。不如話時話你呢 chop size 咧，我曾經聽過 chop 好鮮明 size 分3個星期嚟聽。3個星期。係啊，拉到好長啊！聽我黑眼瞓，每一次要1個鐘頭啊嘛，1000蚊啊，話俾你聽。整個時間咧，我收你1000蚊，100蚊俾唔俾啊？誒，即係呢啲係一啲幾有價值嘅嘢嚟嘅，我覺得嚇，因為好多人係俾好多錢去聽。咪呢個其實我 summarize 咗好多嘢，即係成本書嘅矛嘅嗰啲我都識唔晒。我覺得好值得去聽點嘅，因為我曾經聽過，而係用咗我4個鐘頭時間去聽，因為太過長嘅時間，我變咗冇興趣。吸收唔到。啊！所以嗱，佢咁講好簡單，我明好多。當然我近期我有成日參與呢啲行動啦，所以我知道啊。Sorry 啊，Nick。OK 得。好報飛。好，咁呢個就係我所認識嘅，即係一啲嘅操作方法啦。咁有個 note 我加咗佢，就係話咧，當你開倉嘅時候咧，通常我都會如果等到嘅咧，等當日嘅期指或者個恆指個市波動得好緊要，我就先去開啦。當時嗰個 premium 通常都高啲。即係所謂嘅 IV 越高咧，就你收嘅錢就越多。其實亦都買緊另一樣嘢嘅，做緊呢個動作就係除咗賺佢時間值之外咧，亦都希望搏埋佢個 IV 會越嚟越縮。當你喺相對高位嘅時候做呢個動作咧，好快就歸本嘅，或者你即係個 IV 係波動性大嗰陣時就開始會高啦。係佢自動取高嘅，尤其是跌市個反應。即係譬如話RC 你做呢啲咁嘅計算嘅嚇。波動性大你就慢慢去轉嗰啲咁嘅嘢，你就要計出嚟。偏頻高啲啊！你嘅工作即係某啲 action 就負責計算呢咁嘅嘢。教你計，一計完就計。幾巴閉。即係所以害嗰啲冇用嘅。阿 Tommy 你識唔識㗎？因為呢一個咧係市場決定。俾心機聽啊，唔識我答啦。我見你成日好唔留心，你唔知啊？佢都冇講過嘢。我見佢成日望個地下，或者係講佢啫。有位梗係入啦，係咪先啊嘛？OK，咁 so far 有冇問題？我講咗即係幾種組合。即係因為而家你俾一個 idea，即係因為當有實例嗰陣時，佢更加會 solid 好強。但係 at least 我一定有個 idea，知道呢個遊戲點玩。咁我自己嘅操作方式，我就多數係用，我淨係識得用3嘅啫。4我就即係講真冇咁嘅技術去做。1、2又唔係好放心，即係點放心買啲嘢喺度等結算。咁我都係用3呢個方法，一路咁擴闊。
OK， 跟住呢個我覺得更加重要呢樣嘢風險，即係頭先我講過啦 ，short option 係贏有限輸無限嘅動作嚟嘅。咁其實係咪真係輸無限咧？又好似好嚇人咁。其實除非你真係 short 完之後遇到一啲好，譬如911啊、股災嘅示範啊，嗰啲真係幾驚。但係如果你譬如揦住一張咧，都係有限錢嘅啫。即係我咧，我係日日都炒期指嘅，但係問題咧，阿卡成日我 short 咧，我永遠都驚嘅，我唔敢 short 嘅。點解？因為我係唔熟個產品啊。其實根本期指根本未值期指你都係啊！我其實你期指要跌，你都有2萬點你跌啦，咁你要快。即係我啱講翻個風險，其實係個感覺嚟嘅。係，我覺得人哋話，即係因為阿 Nick 講一句，點解我補充一句咧？佢 long 就係有限嘅 ，short 無限。我哋以前細個即係後生嗰陣時，即係以前咧，聽開人咁講一句，就入咗我腦度啦。short 就無限，其實我日日炒期指都係無限㗎。有2萬點啫，話俾你知。即係其實係一樣㗎，冇錯你講緊。即係我揸張期指過夜，同呢個風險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其實就即係呢一句嘢幾嚇人嘅，嚇到我而家都驚。所以嗌聲我 short 我都唔敢，我唔敢 short 嘅。我 short 唔敢，我寧願攞隻期指去 short。其實一樣。咁單邊市況頭先講咗啦，我哋因為係限咗嗰個 range 啊嘛，單邊市況一嘢去到另一邊咧，你就會輸錢。你贏錢嗰邊冚唔到你輸錢嗰邊，咁就變咗係嗰個風險所在。咁風險管理係我自己諗到嘅方法嚟。咁就頭先提過啦，用啲 futures 去掟住佢咯，亦都其實用 long put long call 去掟住佢，其實一樣嘅。咁下次咪俾啲例子我哋睇，今次有個 idea， 下次俾啲例子我哋睇下，下次有機會啦。咁short call short put 啦，一樣啦，即係掟住佢啦。咁第三點咧就係、有時我覺得，咦個市況好似向上多啲喎，咁我就擺多啲喺 short call 嗰邊，唔係 short put 嗰邊，去賺多啲錢。short call 嗰邊咧就擺少張啲 so that 咧，當佢真係逼埋一邊嘅時候咧，我個 short call 咧就輸少啲。不過呢個咁樣講，大家唔會好明。不過算。因為 short 就調翻轉㗎嘛，即係你 put 嗰邊你喺 short 就變咗係 long 啊，調翻轉。咁跟住嗰啲就比較 butterfly condor 頭先我講咗啦，即係其實都係控制風險嘅一個組合嚟嘅。減少注碼 cut loss 呢啲，即係呢啲好 standard 啦，大家。我覺得最難，因為如果你譬如你做 long 咧，我覺得最難嘅係 cut loss，因為點解咧？因為卡講一句好好嘅，我話期指我話期權點樣指示啊？阿卡講得非常之好嘅，佢期權根本一個產品已經係幫你有指示嘅，因為買嗰陣時係有一個期權金，你輸晒就係嗰個期權金，所以已經係一個指示嘅模式嚟。啊，呢句講得好。係啱。好，風險講完啦。OK， 即係其實就係風險，即係大家不可忽視嘅。但係點解我要講風險不可忽視咧？因為事實上我咁樣做呢個動作係有佢嘅可取之處，就係咧呢一句勝算較高。我玩咗年幾咧，我輸過一個月，但係嗰個月輸好多錢。其他啲我係有即係一幾 stable 嘅進賬嘅，咁平均可能都有成譬如4-5%咁樣，咁唔係高嘅，但係你 for living 其實好夠㗎。即係阿 Nick 咧，通常用大佬幾千萬去炒啲嘢，咪真係即係唔少錢，我就好可觀嘅。cash 咁4千萬，咁4-5千，講翻俾我聽啊！我話俾人聽，因為自己而家成班人咁做，冇所謂啦。冇所謂咧，幾千萬幾千萬。咁呢個咧係容易賺錢嘅，我唔記得邊個琴日喺個 chat line 嗰度都有話，咦聽人講話 short 好似容易啲賺錢，真嘅易啲賺錢，但係佢其實咧正咧風險亦都係好。因為波幅往往都好多時，因為你恆指每日一日升2萬點㗎嘛，每日一日升1000點㗎嘛，所以變咗喺個月裏邊，即係阿郭成就話一個波幅咧就大概1000點左右，因為所以變咗你嗰個機會係大咯。我冇講錯啊？啱，同埋有得補救。正如我頭先講，有啲唔同嘅操作咧，令到你 cover 翻之前嘅倉。你唔似得 long 咁樣，你輸咗就係輸咗，好多時唔止輸咗就輸咗，冇得補救。咁嗱，技術要求較低啦，就即係唔需要好似你哋咁炒期指咁睇住啲位啊咁樣，好難我自己覺。咁但係總之我 set 個 range 我安全。而家我同阿 Tom 不斷學習呢樣嘢，因為我哋已經係
冇可能由朝睇到晚就快。都係㗎，即係我覺得組合都好嘅，一個 long term 一個 short term 兩樣夾埋嚟做。好值得投資時間落去呢樣嘢，我覺得 option。同埋仲有就係即係好少交易。即係翻緊工嘅人，如果你可以一日抽到少少時間，朝頭早睇一睇市，夜晚睇一睇市咧，其實已經可以嘅。即係需要嘅時候就褪一褪佢啊，唔需要就唔好理佢啊。咁係一個我全力好俾面嘅，其實根本就唔需要對我拉。係啊，佢只不過係俾面啊，睇下我哋做咩嘢。唔係我真係學緊嘢㗎，真嘅。咁唔好處就係真係好高風險啦。即係阿卡都提咗一樣嘢，喂，第日911咁點啊？咁你就真係輸錢。咁冇辦法。但係用擴闊 range 呢個方法咧 ，as long as 你嘅按金冇俾人扣晒。我哋調翻轉睇啊！仲可以我調翻轉睇啊！如果第二日911，你行啱嗰個位，你咪發達咯，又係咪先？一樣嘅係咪先啊？唔一定係死㗎嚇！我 put 咗張第日911個發啦，係咪先啱啊？呢個係 long 嘅情況。嘅情況。因為 short option 係無限輸，調翻轉頭你 long option 咧，你係無限贏嘅。因為總之一有波幅你係死啊！係啱，sorry。真係幾高成本咯。頭先我哋都睇過啦，即係細期為例5-6萬。係啦，細期啦，我當1萬蚊賺750蚊，7500蚊，就咁就好似好多，但係我其實中間嘅操作咧，會令到你加多咗好多張數。咁我有朋友教我用呢個方法，我自己嘅經驗都係見到咧，大約你預15萬咯，我覺得10萬都得嘅，佢就話10萬，我覺得唔得15萬啦，就玩一張細差唔多。即係你15萬就預7000幾蚊一個月回報，咁上下。咁你好難揾到15萬可以有7000幾蚊回報嘅嘢。嗱，如果你用做生意嘅角度嚟睇咧 ，OK 㗎呢個。係玩 option 一定係要用呢個角度，做生意嘅角度啱啊，看得好好嘅呢個。十幾嚟一年，真係幾好㗎。即係當然你用 speculation 嘅方向嚟睇就。或者一樣嘢喎，你做生意好多時你要顧及有冇生意，呢啲係咪都會喐過？你幾差嘅 economy 佢嘅情況下，你都唔使你都係一樣有 income 㗎。你揸的士買的士，大佬冇人接你的士，你係死啦，係咪先啱啊？係咯。咁我講嘅就係咁多啦。就咁多啊？就係咁多啦。喂，真係咁多人？咁你講得幾好嘅嚇，我自己話。不過我中意 point out，即係大家要諗嘅就係風險啦，同埋嗰個贏錢真係比較容易，但係風險真係高。我覺得呢樣嘢真係第一樣。唔係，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哋做呢個speculation，即係喺個股，即係喺個市場度咧，任何嘢都係有風險㗎啦。